今日咧我就要同男朋友玩情侶默契大挑戰啦。咁呢個咧係參考其中一個 up 主嘅視頻，就係呢個 up 主。先講一下玩法啦。咁每一輪咧就會有一個主題，我哋咧各自揀一個對應主題嘅地點啦。過程入邊咧係完全唔可以溝通啦，唔可以通風報信啦，要分頭過去到咗目的地咧先可以同對方講揭曉答案啦。咁勝負嘅規則就係兩個地點，如果相隔喺15個地鐵站或以上呢，就係挑戰失敗；少於15個地鐵站呢，就代表默契過關啦。今日呢，總共有2個主題啦，睇下我哋係心有靈犀啊，定係直接喺香港地鐵站失散呢？我哋依家呢，就喺荔景地鐵站啦，然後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即將開始啦。咁我哋第一個題目就係我哋最中意嘅約會地點，3、2、1 Go！ 咁我第一個揀嘅地點就係荃灣啦。點解係荃灣呢？因為有好多補習都係荃灣，同埋學校都比較近荃灣，所以我成日都嚟荃灣。然後佢成日都有時會同我一齊嚟荃灣行啦。咁荃灣有好多唔同嘅商場啊，會連埋一齊，然後就可以行好耐啦。同埋我今次嚟荃灣，其中一個目的咧就係可以買喜茶佢最中意飲嘅嘢，摸摸俾佢，然後俾佢做驚喜。呢個係荃灣線嘅終點站，然後我依家就準備去買嘢摸摸俾佢啦。到達喜茶，有陣杯奶茶到咗，就會同佢講我到咗啦。先問咗佢啦，佢話佢下個站先到啫，即係我同佢相距有啲距離啦。因為你知啦，我幾個站就到呢度啦，然後佢到依家仲未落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我哋第一個主題嘅地方啦。我就揀咗去呢個旺角東嘅 Moco 新世紀廣場呢個商場，我覺得幾好行，跟住係咯。其實冇乜特別咯，我覺得個商場都幾好啊，同埋有喜茶飲，所以我哋而家就過去啦。唉，唔知 Angel 會揀咩？OK， 咁之後佢同我講佢已經到咗，然後我問下佢而家喺邊先。咁依家公開啦，你喺邊啊？佢喺旺角東，我上次同佢喺旺角東嗰度有個商場，然後行咗一陣，然後嗰個旺角東商場都幾多嘢行。我依家喺荃灣荃新天地，然後我哋依家就睇下邊個地點好啲，然後就去嗰個地點，然後去對方嗰度食飯。而家啱啱去咗呢個旺角嘅旺角東站啦。跟住 Angel 佢嗰邊都到咗啦，公佈咗佢嘅地方之後咧，佢去咗荃灣嘅荃新天地。我估唔到係佢揀咗我哋去咗勁多次嘅荃灣咯。OK， 然後佢而家係過嚟我嗰邊食飯啦，然後我哋去一個比較近地鐵站嘅地點，咁我就喺荃灣地鐵站行過嚟，然後我依家去荃灣西嗰邊，嗰度有個 food court 啦，然後就可以喺嗰度食嘢。我依家行過荃灣西。咁我依家咧就到咗 food court 個位啦，然後我依家等佢過嚟咗一齊檢查。就會從呢一個咧，我哋前2日先嚟過，然後我發現都有一個位幾有默契嘅，就係佢話佢旺角東係因為有喜茶啦，然後我又買咗張喜茶嚟。跟住咧，我根據佢啱先行嘅路線啦，我同佢係相差咗13個站。所以都唔係話好遠，仲係勉強過關。喺呢一段等佢嘅時間，我只係話陰陰。
我想要嗰個學生餐牛肉配雞肉。要個芝士豬扒蛋糕咖喱飯。OK，然後我哋而家啱啱食完嘢，去到第二題。第二題係咩？就係對兩個人最有意義嘅地方。你諗好未啊？我哋3、2、1 ，let's go。咁佢啱啱就走咗啦，然後我而家同你哋講下我等陣會去邊啦。我咧係會去深水埗嘅西九龍中心，因為我佢嗰時候就買咗個 CCD 俾我，然後係喺深水埗買嘅。然後嗰個 CCD 係我一直都好想要啦。然後個 CCD 影出嚟嘅相都勁靚咯。然後我哋之後買完個 CCD 之後，好多時候都會用嗰個 CCD 嚟影相啦。然後都有好多開心嘅回憶咁，所以我覺得買 CCD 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啦。跟住其實我哋買完 CCD 嗰一日，全日喺西九龍中心都行得好開心。嗰日係我第一次食嗰個杜拜開心果朱古力麻薯。然後我而家準備出發去深水埗。到達西九龍中心。我本身以為我哋兩個揀嘅地點可能一樣嘅，但係點知係完全唔同。然後佢本來係早過出發啦，但係佢到依家仲未到佢想去嘅地方啦。然後其實我本來有兩個選擇嘅，就係呢度啦，同埋屯門，因為屯門係我哋情人節過嘅地方，但係感覺CCD 呢樣嘢係比較有意義啲。好，我哋啱啱就到咗呢個藍田啦，跟住而家行緊過去茶果嶺公園。咁至於點解嚟個地方咧，就係之前我同 Angel 咧就鬧過一場好大交啦，跟住就差啲分咗手。跟住我哋和好咗之後，第一次正式嘅約會就係嚟呢個地方啦。係咯，跟住嗰次我都係第一次同佢正式咁樣表白啦，同埋送花俾佢，雖然係假花。不過嗰日的確玩得好開心，所以呢個地方對我嚟講嘅意義都好大，好掛住佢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個茶果嶺公園啦。跟住我啱啱就知道咗 Angel 去咗邊啦。原來佢去咗喺深水埗嘅西九龍中心嗰度咧，係我第一次買啲貴重物品俾佢啦，就買一個 CCD 相機俾佢。咁佢可能覺得好印象深刻，唔知咧。不過都冇太出乎意料啦。好啦，我而家過去揾佢啦，一陣見。跟住我想講咧，佢依家已經到咗啦。然後佢話佢本來係想嚟西九龍中心咯，但係最後尾佢去咗茶果嶺公園，係喺佢屋企行過去，可能要半個鐘左右嘅地方。然後佢就係上次喺嗰度同我表白。我哋一齊已經識咗一段時間啦，但係未有正式嘅表白咯。然後佢嗰時候就送花俾我，第一次送花俾我，然後就講咗一大段文字係同我表白。12個站都係算勉強過關。然後我哋依家喺鑽石山站口。你覺得我哋有冇問題啊？毫無默契。點算？點算啊？冇默契點算？冇問題啦。
跟住我就去咗荷里活廣場嗰度行 Muji，幫佢買新水樽，然後行咗陣 Donkey，跟住腳攰去咗麥當勞買雪糕，然後今日就係咁完啦，拜拜。